認咗你係我係做錯咯，咁我點算啊？咁你咪咁講啦，係咪你唔認，咁好似我啲故事，我話我真係好想去講兩句話，我真係想劈佢出嚟講出嚟嗰啲真實話㗎。唉，所以咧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我哋繼續講啊。咁後尾你喺窗口度，佢 cut 你拉咗佢出嚟。我 cut 佢拉出嚟咧，我就冇打佢，我又冇鬧佢。但係你撩到佢睇到佢冇着嘢。係佢有條繩綁住㗎嘛，係腰帶綁住我，扯佢開，我話乜嘢都冇。咁你着入面嗰件衫可以唔睇得到㗎嘛？嗯。咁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嘅打個一啦。扯開佢就乾脆啦嘛，乾脆我話唔使講，你唔使解釋，我話我老公出聲，我話你同我收聲，我話一陣我唔收死你，我話你走唔快，我話佢想走出去啊，我話你走出去，你個阿姨喺嗰度，你話你理唔理啦？你咪可以走咯，我唔怕你㗎，你可以走㗎，我話咁我叫埋嗰啲大佬啊家姐啲過嚟啊嘛，我話費事唔同你老豆阿媽講啦，我就咁話佢，佢呢好嗰時我老公想打我啊嘛，我話你打我。佢話我想打死你啊咁啊！我話你咪打咯。你老公咁而家咧係直情搬埋出去啦。直情咧，我支持佢兩個，但係咧，我同佢離咗婚，我帶埋我個仔走。啊！我帶我個仔走咗之後咧，嗱而家咁有啲麻煩喎，即係話我而家就再婚㗎啦。你而家係離咗婚㗎啦？我同佢離咗婚㗎啦。啊！而家又嫁咗老公㗎啦？係冇錯，咁我贊成佢噶嘛，咁你出咗軌，你既然咁中意佢，咁你唔中意我冇必要同你行埋一齊落去，一世嘅喎，我先20幾歲喎嗰時喎，我真係我18歲，剛剛滿18歲我就同佢生咗一個仔，我幾乜嘢啊？嗯，咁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再婚而家過得還幸福吧？點樣講幸唔幸福呢？自己知自己，但係呢過得又唔算話好幸福嗰種，但係自己老公呢家老公呢就係話。比較錫我個仔多啲，比錫我咁啦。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啫。咁你個仔咧，你而家個老公都係已婚嘅係咪？啊，我知道係好事，但係嗱啱先我上一個姐姐係咁，佢話佢追愛情㗎嘛，愛情係唔係當飯食嘅係咪哦？聽唔聽得到啊？愛情唔係當飯食㗎，有時候咧我哋要面對柴米油鹽醬做茶㗎。係，我就話我真係咁過得去，勉強過得去，冇嘈冇鬧就得㗎啦。因為我而家唔係話自己知過得唔係好幸福，點講呢？係我老公唔夠錫我，啱先個姐姐仔話就係我老公唔夠愛我，但係呢佢唔愛我，佢唔係愛出邊嘅人，係愛我自己個仔，我已經好滿足。冇錯啦，我真係已經好滿足，但係呢我辛苦啲，就算話比如講係我養佢，我都乜嘢，我都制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如果你而家咧個心舒服咗就得啦，姐姐。嗰隻嘢咧已經走咗啦。係舒服，但係點講呢？小婉姐姐，我有啲問題哦。我前夫呢話我個仔依家跟我生活㗎，咁我個仔讀書而家讀到初中咯。需要改翻我姓，佢都唔俾改，嗰度問題我想去揾叔叔嗰啲問題應該。呢個姓咧就冇咩必要改啦，姐姐係咪先啊？我知，但係咧係跟埋我個生活咧，我呢邊個老公，但係聯繫佢我前夫嗰邊咧，佢唔理喎，唔理咁嘅話咧，我個 BB 話讀書㗎，比較麻煩。點會麻煩咧？咁佢都係佢嘅繼父，佢都會尊重佢嘅，一樣會愛佢嘅。點解要改咗個名咧？唔係改個名，改個姓。點解要改個姓咧？因為跟我生活嗱，比如咁，每一個人都諗到仔係同我一齊過生活嘅，冇必要。而家都同佢冇聯繫嘅啦。咁我想咁你冇聯繫都係佢嘅血統嚟㗎，曾經都好過㗎。我想問下你哋會唔會改名啊？就算同個老公離咗婚啦，係咪先啊？個仔跟住你生活啦，都冇咩必要話要改咗個名。你首先要問你個仔嘅意願。你話作為你嘅前夫，佢點答你啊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個仔話老師問我都好多次咯喎，佢話我第日我初三畢業呢，佢話攞個畢業證呢係嗰隻命嘅喎，第日我出去工作又係嗰隻命嘅喎，咁佢永遠都係嗰隻命嗰隻姓嘅喎，咁講，我想跟翻我而家個爸爸個姓，佢而家個爸爸講，佢話我想同我親爸爸講，我改翻你嘅姓得唔得啊？咁佢話你講得服佢，我好支持你，但係呢講唔服呢，你就係咁樣咯咁啊，但係呢我自己。我又唔想同我前夫有聯繫，即係話呢一個電話我都唔想打俾佢，一個信息我都唔想發俾佢。最主要嗱，呢個朋友仔連咗上嚟啊，我睇下佢邊個嚟㗎？喂，個姓呢跟埋我已經好放心咁去養埋佢。喂，你好啊，冇事啊，小賢姐啊，佢講嘅話又係屬於人講嘅話吧？你講哥哥，唔係哥哥啊，弟弟啊，因為咧。家庭咧，你話你有前夫有咩好？真係愛家庭愛細路仔先緊要，冇係嗰個感覺啊！唔係男好女好感覺啊！我
我聽我話，我真係連手機搭爛嘅喎。喲，講嘅話都唔係人講嘅話。你講邊個？你講邊個哥哥？頭先嗰個女仔講嘅話啊嘛。係邊個女仔啊？啱啱個咯，你 check 佢落去咩？我唔知你講邊個，啱先連咗2個女仔嘅喎。頭先講哎呀，唔好嘈啊！你搞咩？我寵物店你搞緊啲嘈。啊？喵！喵！你點知貓喺度叫啊？佢認唔認我啊？你拉近啲啊！一般嗰啲貓公啊、貓乸，我一叫佢就出聲噶啦，喺我哋吊條街都係嘅。我一叫就出嚟噶啦。我下次拍個視頻俾你睇睇啊！嗱，佢一叫啊！啊，唔好聲，唔好聲。唔緊要啦，佢揾我啊。冇啊！佢頭先講嘅嘢，我先連入去啫。如果佢冇講嘢，我冇感覺。因為有時咧，唉呀，冇講，費事影響你哋，因為直播間睇。即係你都有咁樣嘅經歷係咪啊，哥哥？弟弟啊！弟弟。有啊，有些少經驗。哦，不如等下講埋你嘅經歷先走啊。我江門人。嗱，你等等先，你等等先呢個哥哥啊，上邊呢個姐姐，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就唔好勉強。如果唔同佢有咩拉楞嘅話，啱咯，就你講話啱聽。係咪啊？其實個小朋友跟邊個姓都好，最緊要佢孝順你而姐姐連上嚟啊嘛，連上嚟咧就講下咧就。